好啦，到零呢個靈數能量，我哋最後都會講下嘅，因為喺生命靈數上邊咧，佢係冇零嘅靈數嘅。1月到9月啦，或者1號到9號嘅朋友咧，都有個零字喺度嘅，但係我哋經常性會忽略。咁到底零呢個能量係代表咩呢？好多時我哋就會聯想到00後啊，佢個人生咧好似戲劇一樣，好似有幻無咁樣嘅，所以好多時咧佢都好似得失失、浮浮沉沉，佢都唔知道自己做緊咩嘅喎。無論佢嘅性格係內向定係外向都好啦，都會比較豁達少少嘅，覺得我持一個開放嘅態度啦 ，open mind 啲去體驗呢個人生。佢學嘢學得好快，因為從零到冇，佢攞嘅係經驗值，特別係靈性層面上邊咧，佢好容易會 get 得到一啲心靈上面嘅嘢啊，又或者係靈性上面嘅發展咧，都會比較 OK 嘅。佢會容易明白靈性層面上面嘅好多嘢。如果你嘅生日數字有好多零嘅話咧，咁亦都係值得恭喜嘅。你嘅生命咧係前邊麻麻地，後邊會向好，因為零呢個元素咧係累積經驗嘅一個經驗值嘅元素嚟嘅。而你嘅課題係啲咩呢？係慢慢去接受同埋感受生命上邊俾你嘅經驗值就 OK 噶啦。好好咁樣去體驗，好好咁樣去感受人生。